Hello，大家好，我係胡嘉龍 Simon Wu。我係胡善文 Jonathan Wu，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新一輯嘅胡說法道。咁 Simon 啊，好多人咧就以為佢哋嘅退休金，唔理係行業退休金啊、自管退休金啊，係佢哋自己嘅錢嚟嘅。咁如果我去世嗰一刻，我啲退休金嘅錢就肯定過晒俾我啲家庭啦，係嘛？呢一個咧就係好多人都相信嘅一個諗法。咁事實上你話係唔係咧？你話係又得，你話唔係又得。咁我哋喺希望有幾集嘅時間同大家講講呢一方面嘅幾嚴肅下一個問題嚟嘅。首先咧就大家知道咧，澳洲嘅人口咧就亦都老化啦，全世界人口都老化嘅。咁65歲以上嘅朋友咧越嚟越多啦。咁喺未來20年裏邊咧，我可以講俾大家聽咧，就係好多人上天堂之後咧，嗰個退休金個轉移去俾下一代或者親戚或者係配偶咧，係越嚟越多嘅。咁喺目前嚟講已經衍生咗好多法律上嘅問題。咁用一個好簡單嘅答案俾Jonathan 聽咧，就係退休金係咪你遺產咧？受唔受你遺囑所控制咧？答案咧好多時候唔係嘅噃。唔係喎 Simon，退休金唔係跟翻你自己個人嘅遺囑嘅咩？呢個咧就真係一個好有趣嘅問題，亦都係基於好多幾百年嘅歷史嘅問題。首先咧，大家明白咧，就係遺囑咧就係由 executor 或者 trustee 去控制，去安排嗰個遺產點分配嘅。咁係一個法定嘅文件。但係原來咧，退休金本身係一個 trust 嚟嘅，係一個信託。而信託嘅最主要嘅特徵咧，就係由信託嘅 trustee 執行人決定。兩個執行人可能係唔同嘅。若果退休金裏邊你係冇做到其他啲手續嘅話咧，你退休金嘅錢嘅分配咧，就要基本上按照退休金嗰個 trustee 嗰個執行人嚟決定啲錢點樣去嘅。除非你做一樣嘢，就叫做 binding death benefit nomination， 就係話指定退休金嘅受益人一份文件啦。咁 Simon 呢一份係乜嘢文件嚟嘅？呢份文件咧就係獨特於喺退休金裏邊，無論你係自管退休金或者係我哋叫做係大型嘅退休金都好啦。你若果做咗呢一份咧文件咧，就係指定啲錢咧，就係譬如話我俾晒配偶或者俾晒仔女，係指定係邊一個係你退休金裏邊金額嘅受益人，係唔完全係唔需要按照你所做嘅遺囑去嘅喎。所以咧就造成咗兩個不同嘅指示啦。咁呢一份 BDBN 咧，大家係最主要係要注意啲咩咧？OK， 嗱 BDBN 本身咧就係一份好簡單嘅文件嘅啫。咁就即係指定啲錢去邊度啦。但係咧有好多法例裏邊咧，好多法例咧大部分人都唔知嘅。尤其你自己嘅退休金裏邊嗰個 trustee 嗰份契約係點樣寫咧？咁譬如話有啲superannuation fund 嗰個 BDBN 係只能夠係3年期嘅啫，過咗3年就失效嘅。咁就另外一方面咧，就係你若果家庭有轉變嘅話，受益人會唔會改咗咧？舉個例子，譬如話你結咗婚，唔好話你啦，某人咧結咗婚啦，離婚啦，咁佢就又有個新太太咁講啦。咁就係有個即係話有個前妻，但係你以前寫落嗰份文件咧，就係話嗰個benefit 咧就俾你個前妻嘅。咁而你新結婚嗰個太太咧，係完全係唔知道發生咩事咧。你真係有事嘅時候咧，即係錢唔係俾第二個太太喎，係俾第一個太太喎。咁所以你家庭有改變嘅時候，記得你要改呢份文件嘅喎。好啦，咁 BDBN 裏邊仲有一個好危險嘅嘢咧，就係有好多退休金係變咗養老金，叫咩 pension phase 咧？佢哋設立咗 reversionary pension 嘅意思係乜嘢咧？就係當你呢一份 pension 你上咗天堂嘅時候咧，你係自動轉俾你個配偶，即係話呢份 pension 唰一聲就轉到配偶名下嘅。咁假如你係做咗個 BDBN， 係話我將啲錢分俾假如你兩個仔女分
3份，1份俾太太，1份俾2份俾自己嘅仔女咧，你個 reversionary pension 同個 BDBN 係有衝突嘅，而呢個衝突咧好多時候就係鬧上法庭嘅一個處理不當嘅情況啦。咁仲有一個最後嘅重點咧，就係嗰個退休金裏邊嘅 trust deed 係好重要，裏邊點樣寫咧就決定咗有好多嘢去得定係唔去得嘅。咁今次時間差唔多，我哋下個星期繼續胡說八道。